Hello， 大家好。我哋平時咧用顯微鏡觀察細胞嘅時候，好多時咧都需要畫生物繪圖嘅。咁究竟畫生物繪圖嘅時候，我哋有啲乜嘢技巧需要注意呢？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啦。例如咧，我哋喺顯微鏡下面啦，見到呢一個口腔表皮細胞 （mouth epithelial cells） 咁樣樣。咁咧，假如我而家係想畫呢一個細胞。咁究竟我哋需要點樣樣做呢？好啦，而家同大家一齊睇下啦。首先，我哋咧要預備一支 HB 嘅鉛筆，咁就唔好太深色，唔好太淺色。咁記得咧就唔好用原子筆，因為咧用原子筆咧畫錯嘅時候就好難擦嘅。咁記得咧一定係要用鉛筆嚟畫生物繪圖嘅。好啦，咁而家開始啦。我哋畫呢一個細胞，咁我哋咧就根據佢嗰個形狀咧就畫咗出嚟先。改一改翻少少嘅形狀，畫得係比較正確少少嘅。咁咧畫嘅時候咧，記得嗰啲線咧係要清晰同埋流暢嘅喎。咁咧就唔好咧，好似我哋平時咧畫素描咁樣樣。就加好多筆，咁就唔需要嘅。啲線記得係要清晰同埋流暢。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畫裡面嘅構造啦。我哋見到呢度有一個細胞核，咁我哋咧就跟住畫出嚟啦。畫嘅時候咧係需要合乎比例嘅，正確嘅比例。例如個細胞核同嗰個成個細胞嗰個比例係咁上下，我哋就要跟翻個比例畫出嚟。個細胞核畫到咁細，咁就一定唔啱啦。咁咧，我哋就要記得唔好咁樣樣做啦。咁然之後嗰啲構造咧，有一啲嘅同學咧就好中意見到佢有顏色，咁不如我幫佢加少少顏色啦，將個細胞核咧就咁樣油咗顏色。咁呢個畫生物繪圖嘅時候咧，都係唔正確嘅。如果我哋要表達一啲深色嘅地方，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啲點去代表嘅，例如個細胞核，我哋見到好深色，咁我哋咧就用多啲密啲嘅點去代表啦。咁出面嗰個細胞質，我哋都見到有啲顏色嘅，咁咧我哋都可以俾啲點去，就疏啲嘅點咁樣去代表啦。好啦，咁畫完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咧，就係要開始去 label 呢個細胞啦。label 呢個細胞嘅時候，我哋一般咧就會用間尺去畫嗰啲 label 線。咁因為咁樣咧就可以直啲啦，靚仔啲啦。例如咧，我而家 label 呢一個細胞膜，咁咧我哋就喺度寫翻 cell membrane label 呢一個細胞核。咁我哋咧就寫翻 nucleus。咁記得 label 嘅時候，嗰啲嘅 label 線咧就唔好打交叉喎。例如我 label 個細胞質 cytoplasm 嘅時候，咁樣去畫呢一條嘅 label 線，啱唔啱咧？咁當然大家同學都知道啦，就係唔正確嘅。咁我哋記得咧就唔好將一啲 label 線去打交叉啦。好啦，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有個空位，呢一度去 label 嗰個細胞質 cytoplasm 咁樣。好啦，label 完唔同嘅構造之後，最後我哋記得要寫翻個標題同埋放大率。我哋而家畫緊嘅係一個 mouth epithelial cells。咁咧個放大率咧就係乘600倍。咁咧寫完個標題同埋個放大率之後，呢一個生物繪圖咧就叫做完成㗎喇。
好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呢一幅圖呢，就係一個牛眼細胞嘅生物繪圖嚟嘅。咁圖上面呢，其實係有4個錯處，咁唔知大家同學揾唔揾得到呢？咁或者咧，大家而家可以先暫停條片，然之後咧就睇下揾唔揾到嗰4個錯處。當大家知道答案嘅時候，可以繼續播翻條片就睇答案嘅。好啦，咁大家一齊睇下答案啦。呢一幅圖上面呢，第一個錯處就係呢一個細胞核啦。我哋咧畫嗰啲構造嘅時候咧，係唔應該將佢加陰影嘅。如果我哋要表達深色嘅地方，我哋可以用一啲點去代表嘅。我哋就應該喺呢個細胞核裏面咧，就加翻啲一點點嚟代表就可以噶啦。第二個錯處咧，就係啲線唔夠流暢同埋清晰啦。呢一度我哋見到啲線咧，佢係重複畫咗幾條嘅。咁我哋畫嘅時候係唔需要嘅，就咁一條流暢同埋平滑嘅線就可以噶啦。第三個錯處，啲 label 線咧係唔應該打交叉，唔應該相交嘅。咁呢個咧，大家都要注意翻啦。好，最後一個錯處啦，就係呢一幅圖咧冇咗一個標題，佢淨係加咗個放大率，但係咧就冇咗個標題。我哋就應該喺呢度加翻係牛眼細胞咁樣樣，咁咧呢一個生物繪圖咧先至係正確嘅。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嗰4個錯處啦。咁或者咧而家都可以咧係俾大家睇一睇正確嘅畫法啦。好啦，咁呢一個咧畫生物繪圖嘅技巧咧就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同學睇完呢段片之後咧都係可以掌握到嗰啲技巧啦。如果中意我哋段片嘅話，歡迎大家 like 同埋 share 噶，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啊！